你運用你個時間啦，點樣去運用嗰個時間嗰8個鐘頭？我哋成日日日去買菜嘅，唉又好人哋講咩好心理啦，去買菜一個禮拜買一擺真係落雪櫃，全部一下買晒去，冇買一啲留低一啲放低寫起嚟啦，買咩嘅一個禮拜買起嚟你寫啦，寫買咩嘅？牛肉咁多斤，豬肉咁多斤，雞肉咁多斤，咩鴨肉咁多斤，咩人寫起嚟費因食豬肉費買翻去，一個禮拜買晒全部嘅擠落雪櫃，嗰啲菜全部擠落雪櫃咁樣唔使你日日去買菜咯，所以你要運用你嘅時間，唔可以日日買菜嘅，一個禮拜買晒去擠落雪櫃。買罐頭嘅，買咩寫起嚟？你買朝頭早坐低寫起嚟啊！買咩？一去買一個禮拜翻嚟，唔使日日走出去唔好俾好多理由你想買菜，你想買菜，你想買菜，有啲人買菜出去買菜表翻嚟嘅喎，一陣再翻嚟，你邊度嚟？係我定咗好似打麻將。係喎，我哋有一個哎呀，你擺出咗去，我咪去到邊度國內翻嚟嘅，有冇搞錯啊？你成日邊度？即係我就係捉棋，死啦！有啲唔係捉棋喎，睇人捉棋都有嘅，睇人捉棋佢唔係落手去捉啊？喺邊度？我睇人哋捉棋，我去睇人哋捉棋，係咪？自己捉棋最好講，你睇人捉棋都有人嘅講。有啲睇人打麻將都有人，睇人打麻將，買到唔識翻嚟嘅都有。所以運用時間重要冇你講。